Hello，咁而家我哋咧就去到整到個蛋糕本身咯喎。啱啱我哋撈咗蛋糕粉，嗰啲就係朱古力啦，有蛋啦、雞蛋啦，仲有咧橄欖油喎，係咪啊？好唔好玩？好啦，俊熙咧就搞啦，到俊橋啦，到俊橋你搞啊，大力啲搞咯喎。好啦，搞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嗰個發嗰嚿 mixer 噶啦，好唔好玩啊 Ben？夠噶啦，唔使再落噶啦。呢啲橄欖油落一次夠噶啦。好啦，到哥哥啦。哇！俊熙你望落去啲色咧似乜嘢啊？而家呢啲咩嚟㗎？你覺得似乜嘢啊 Benjamin？